歡迎嚟到 Sometimes Video 嘅 Vlog 啊！係啊，我係 Samson 啊。耶！我係 CPCP，好耐冇見啊各位。Hello，呢度係滾丹。係啊，我同滾丹同埋 Samson 嚟咗呢個科大啊，睇下呢個情況點先。係啦，依家係現場直擊報導，咁我哋咧就嚟到呢個科大咧，就係為咗呢個做乜嘢識咗？就係呢個 Android Application Development Hands-on，即係其實係我哋參加咗個比賽，就要設計一個 Android 程式。玩腳喺度，耶！擺場就係啦，就係要總之係嚟上3-4堂啦，跟住然之後就設計一個 Android 程式去比賽啦，係啦，影下先啦，可能啲觀眾未嚟過。好啦，咁我哋睇下啦，我哋依家就喺呢個資訊中心嗰度。係啦，咁跟住我哋要上堂嘅地方咧就喺隔離嗰個 lecture theatre 演講廳。我哋頭先俾佢哋 fit 咗一大輪咯，係咯，因為嗰度寫遊客止步，跟住我哋就唔敢入去啦。行出嚟係啦，喺呢度我記得好似嚟過一次咁樣，因為我認得嗰嚿嘢，係嗰嚿嘢，ring。咁依家周圍行下，睇下有冇嘢，有嘢影嘅話，我哋有嘢影再嚟啊！好啦，拜好，拜。拜。耶！呢度結構 OK 靚，Samson 話應該可以喺 Minecraft 度應用到，係嘛？係啊，但不過跟住綠色嗰啲，係啊，綠色嗰啲嘅最少冇打斜啦，係咯。玻璃買玻璃係出面嗰浸黑色嗰浸啫嘛，綠色嗰浸諗唔到啊，應該用鐵欄咯，用鐵欄山咧，雖然係你話用咩話？鐵欄山。哦，OK 喎，呢個 good idea。去上頂屋企透光好似正，同埋咧呢度咧呢啲咧可以攞嚟做 lantern。咦係喎，OK 正喎。跟住仲有我哋發現咧，我哋頭先錯咗啦，原來嗰個真係遊客止步嘅，因為頭先嗰個咧其實係出口嚟嘅，入口係喺呢度，行出嚟。Green 呢度。好。我繼續行啦。好啦，再有嘢同大家。耶！呢度結構 OK 靚，Samson 話應該可以喺 Minecraft 度應用到，係嘛？係啊，但不過跟住綠色嗰啲，係啊，綠色嗰啲嘅最少冇打斜啦，係咯。玻璃買玻璃係出面嗰浸黑色嗰浸啫嘛，綠色嗰浸諗唔到啊，應該用鐵欄咯，用鐵欄山咧，雖然係你話用咩話？鐵欄山。哦，OK 喎，呢個 good idea。去上頂屋企透光好似正，同埋咧呢度咧呢啲咧可以攞嚟做 lantern。咦係喎，OK 正喎。跟住仲有我哋發現咧，我哋頭先錯咗啦，原來嗰個真係遊客止步嘅，因為頭先嗰個咧其實係出口嚟嘅，入口係喺呢度，行出嚟。Green 呢度。好。我繼續行啦。好啦，再有嘢同大家。正啊！我記得影咗你眼好正啊！耶！我要剪頭髮，好長啊啲頭髮。咁我嗰啲叫咩啊？我嗰個直情飛頭散髮咯。耶！我哋嚟到我都唔係。科大嘅工學院。好嘢，我哋嚟啦。呢個靚啲。耶！正咯，認真。咁你睇下嗰度，超靚嘅。咩嚟㗎？咩嚟㗎？時間長廊嗰度。哇，係喎。 OK 正啊！我覺得。OK。我哋可以抄下呢個上頂嗰個建築。睇下先，睇下先，睇下先。彎形呢只。哇幾靚。！Inspiration 啊，各位，inspiration。唔可以抄啊，但 inspiration 啊。我哋望去左手邊。我哋 inspiration 啊。跟住之後你就嚟呢度。好啦，我哋嚟啦。睇呢啲建築。唔係嗰個係咩？我覺得我細個好中意呢啲 LEGO 咁嘅 feel 嘅。哦。呢種咩嚟？少少現代係嗰個咩？咩嚟㗎？咩嚟㗎？ Department of Civil and Environment Engineer。Material Engineering，即係呢個 engine 啦。哦，engineering 嘅大樓。好。係咪都咁滯嘅？好。咦，行出嚟。我哋喺隔離嗰度。好。 OK 多呢啲咯。喂，電話。呢個咩嚟㗎？呢部電話嚟嘅 CP，你部電話係鎖喺入邊。呢個咩嚟㗎？即係咩啊？即係物聯網啊？唔知喎。唔係喎。唔係，我唔確定。咁大盒嘢嘅。我覺得似嗰啲摩打嗰啲咧。Improves Wi-Fi data access。即係點啊？放 WiFi 啊？奇妙盒子。係咪潘多拉紙盒嚟呢個 No。潘多拉盒子。Next。咁啦。哇！呢個咩嚟㗎？呢個繪圖板咯。咩 Mock Serial、Time Links。呢個圖就係佢用嗰個畫嘅，嗰個繪圖板畫嘅。好似啲 S Pen 咁。跟住之後就。都 OK 喎。
一個 PowerPoint 嚟啫，呢個係。算啦，走。誒，刷電話，即係刷電話。頭先滾單嗰個概念啊，咩概念？滾單頭先睇過 YouTube 有一個係咩砌翻部電話出嚟，風 block 可以砌唔同料咯，幾正。上面大解剖。哇1136040好虧咯，其實。800萬。Apple A6 iOS 6。都幾正。但係你係睇唔明佢嘅 main circuit board 係個好靚啊！ chip 喺邊度？個角好靚。係啊，正咯。我哋其實今次嚟咧係學寫呢個 Android Apps 嘅喎。頭先講過啦，但不過我哋依家喺度 hea 緊，因為早半粒鐘到。我哋早到係極為早咯，先喺度 hea 下，影下周圍嘅範圍。咩 hydrogen purification？係啦，工學院我哋係。耶！好啦。呢啲係 cam 嗰啲嘢係嘛？唔知喎。好啦。好像不是啊。咁陣間再見啦，拜拜。我哋就係要入閘啦，好啦，拜拜。咩 event 叫做 Eclipse 啦，呢個 Eclipse 咧會幫你手記住咗你最常用嘅 project 嘅 template 一個模塊啦，咁啊會放喺最近嘅位置嗰度 book 俾你撳到嘅。咁好啦。啱啱咧，我哋就因為去咗 LT 上堂咧，咁佢其實要我哋帶notebook，但係不過我哋幾條都冇 notebook，即係我同 CPCB 同群單都冇 notebook，咁所以依家咧佢就話轉咗嚟呢個。呢個邊度嚟㗎？佢呢個邊度嚟啊？電腦室啊，類似係 lab 啊，係類似電腦室嘅麥東東啦。咁我哋就終於有電腦用啦，耶！玩 Minecraft 講下啫，我哋係上堂嘅，耶！咁我哋陣間得閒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我係 CPCP 啦，認唔認得把聲啊？我哋依家咧去咗食麥當勞喎，午餐係啊，咁咧已經證明咗我哋頭先嘅 talk 嗰度咧係已經死晒，全軍覆沒，耶！佢有佢講，我哋有我哋講。係咯，佢有佢講，我哋有我哋做，完全唔知佢講乜。我哋有我哋做應該。啊，應該係啊。總之就係佢講嘅嘢，我哋完全明啦咁啊。你有乜話？你有乜話？佢講嘅嘢，啲步驟快到我哋完全跟唔上。雲釘咧？雲釘 ，sorry。冇乜嘢好講啦，唉呢啲。食你嘅粥啦你。哇，實係粥嚟㗎啦。你而家個樣 OK 似啊，大家睇下。唔係似嗰啲娛樂啊，唔係咩街邊嗰啲娛樂咧，係啊娛樂啊，高薪娛樂係啊。好啦，咁係啦。嘅 vlog 就差唔多啦，好啦，3個一齊講拜拜，1、2、3，拜拜。